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主啊！今日咧想同大家整呢一個牛角包。哇！呢一個牛角包咧，真係我由細到大都好中意食噶。15秒咧就已經可以食晒成個包噶啦。不過咧，背後要整呢一個牛角包出嚟咧，絕對係唔止15秒嘅。時間咧同埋心機咧都真係幾多下嘅。不過今日咧，我哋就一齊試下經歷下呢一個過程啦，好唔好啊？不過咧，今日咧，我哋點解要做呢一個牛角包咧？其實咧，同呢一個慈善活動咧都有啲關係嘅噃。事關咧，海港城咧就同呢一個日本嘅微型藝術家田中達也 Tatsuya Tanaka 咧就搞咗個活動喎。咁田中達也咧就特登為海港城咧設計咗一把遮，咁啊就有呢一個大人版啦，同埋細路仔版嘅。咁如果咧你而家咧去參加呢一個海港城嘅 Rewarding Everyday 嘅活動咧，捐款150蚊咧俾呢一個思覺基金，咁咧你就可以換到一把遮㗎啦。咁啊呢把遮咧係田中達也一個好 iconic 嘅logo，叫牛角包雲嘅喎。係點樣嘅咧？我梗係可以 show 俾你睇下啦。嗱，就係咁樣㗎啦，呢把遮。咁當然要開埋俾你睇下啦。喂，好望一望先啊，咁多位，係咪好得意咧？我覺得好 cute 咯，好靚啊呢把遮 ，it's nice。好啦，介紹完呢一把遮之後咧，我哋梗係即刻做呢一個牛角包啦。Let's go！ 做牛角包嘅材料咧，其實係非常之簡單嘅。嗱，我哋有呢個麵粉啦，麵粉咧就係用呢一個高筋麵粉，即係 bread flour 啦、白砂糖啦、鹽啦，有呢一個 dry yeast， 即係酵母啦。咁啊，仲有呢一個暖暖地嘅牛奶同埋水嘅。OK， 好，我哋首先要做啲乜嘢咧？首先咧，我哋咧要將個麵粉同埋個糖倒埋一齊先，跟住咧，搞埋個鹽，然後撈佢哋，好啦，撈勻咗咯噃。跟住我哋咧就要興一興呢一個牛奶同埋水啦。咁啊興到幾暖咧？興到咧大概30度啦。點解我哋要興暖佢咧？因為咧我哋要放呢一個酵母落呢一個牛奶入邊嘅。酵母咧其實咧係需要有一個溫暖嘅環境咧，先會突然間醒翻㗎嚇。咁啊，但係你記住咯，千祈咧就唔好太熱啊！啲牛奶同埋水，如果太熱嘅話咧，佢哋咧就會死㗎啦。咁啊，所以咧都要小心啲㗎嚇。好啦，放落去啦，跟住咧慢慢輕輕嚟搞一搞佢。呢兩樣嘢搞掂咗咧，我哋就可以放落個 mixer 嗰度咧去搞成為麵團㗎啦。嗱，搞呢一個牛角包嘅麵團咧，我建議大家咧就用部機去搞啦。咁啊點解咧？因為咧用部機搞都要夾埋搞成9分鐘㗎。咁所以咧，如果你用手搓唔係唔得，不過要搓耐啲咁解咯。好，我哋將咧頭先咧 mix 咗嘅粉咧放落去部機嗰個兜度先。好啦，然後咧喺呢一個倒牛奶落去之前咧，我哋要搞一搞佢，搞完之後咧就倒落去啦。然後如果你有部機嘅咧，就係用呢一個 dough hook 去做嘅，用最慢嘅速度咧就搞佢2分鐘先，然後咧就提升1格，就搞足7分鐘嘅。OK， 好啦，總共咧已經搞咗9分鐘咯噃，可以熄機啦。好，望一望啦，搞咗出嚟之後咧，呢一個麵團咧，佢撳落去係咁樣嘅。OK， 唔黐手嘅，有少少泥膠 feel 㗎吓。OK， 好啦，咁啊預備翻好咧一個大嘅木板啦，我哋咧掃啲麵粉喺嗰個面先，然後咧我哋就擺個麵團喺度啦，搓個麵團啦，然後咧我哋撳一撳佢，變成一個長方形咁就得㗎啦。OK， 揾張保鮮紙，放上去，然後咧包實佢。然後將呢一個麵團咧放喺呢一個雪櫃度咧，就起碼半個鐘，等佢休息下，先至可以攞出嚟再搓㗎噃。而家我哋放入個雪櫃度先。好啦，個麵團咧休息咗之後咧，我哋就可以開始搓佢啦。好啦，臨搓之前咧滲啲粉啦，當然。好，咁啊滲啲粉喺雷將棍，咁然後咧就搓咯噃。我哋咧要將呢一個皮咧搓到去40乘40 cm 咁大㗎吓。好啦，40咯，差唔多。跟住咧，我哋就要轉去第二邊啦，再沙翻少少麵粉啦，一路咁搓咯噃。
你搓到一半嗰陣時咧，你會發現咧呢一個麵團咧係會同你鬥力㗎，因為咧佢會你壓開佢闊嗰陣時咧，佢就會咁樣縮翻嘅。但係唔緊要，你慢慢咧將佢推大佢咧，佢最後都會聽話嘅。好啦，大細咧差唔多㗎啦。嗱呢一度，哇夠有突啦！嗱，你真係咧好似我咁樣咧推大過40 cm 咧都唔緊要嘅嚇。咁樣咧一陣咧我哋用呢個皮咧用嚟包呢個牛油皮㗎。咁啊大一啲咧。It's OK， 好啦，之後咧，我哋就揾一張牛油紙遮住咗一半先，然後咧另一半咧搭埋佢，然後保鮮紙冚一冚，包一包佢 ，OK， 然後咧小心翼翼地咧反轉佢，係啦，呢邊都冚一冚佢啊。然後我哋就將呢一塊搓好咗個皮咧，就放入呢一個普通嘅雪櫃，即係0至4度嗰啲雪櫃嗰度咧，就放佢等佢休息下。咁佢休息呢段時間咧，我哋就做呢一個牛油皮啦。嗱，一陣咧你就會發現咧，嗰啲燈光咧就可能會暗翻少少嘅，因為呢一刻開始咧溫度咧就好緊要啦。好似平時咁拍嘢咧，啲大光燈射住嘅話咧唔得㗎嚇，所以咧我哋開始。romantic 少少 ，OK。好啦，做呢一個牛油皮咧，我哋需要2張牛油紙嘅，呢度有2張啦。好，首先咧你要咧就將佢擺埋一齊啦，然後喺一邊咧咁樣接一接，然後向住你呢邊咧再接一接。嗱，好啦，咁跟住咧我哋要開始度咯。嗱，個牛油皮咧，其實我哋要做成一個20乘40嘅長方形 size 㗎。呢一度就係40啦，好，用你手指撳住，然後2張一齊接，跟住3邊接好咗咯喎，然後呢一度手指撳住啦，又壓個痕，咁記住咧，所有嘅接痕咧你都要握得實啲，咁佢咧就唔會走樣啦。好啦，咁咧就好靚仔咯喎，而家咧。牛油要出場啦，咁我哋要把握時間啦，因為我哋唔可以俾個牛油溶㗎嚇 ，OK？ 好，牛油出場，我哋需要嘅牛油咧就係250 gram 㗎。我哋要做咩嘢咧？我哋首先打翻開我哋頭先攝咗嘅牛油紙啦，跟住咧我哋就要切牛油啦。好，牛油咧就切好啦，我咧盡量希望咧大家可以平均啲咧就放喺啲牛油紙上面嘅。嗱，嗰牛油嗰個柔軟度咧好似咁樣嘅，撳落去咧。見到啊，撳落去咧有少少泥膠 feel 嘅。如果咧你一見到佢係出油咧，即係開始擰咧，即刻放翻落呢一個冰格嗰度 ，OK？ 跟住我哋放翻第2張牛油紙，對翻啲位，跟住咧真係要包翻好佢啦。咁咧就好似形成咗個袋咁樣咯喎。然後咧小心地將佢反翻轉。呢個時候咧，我哋就要將嗰啲牛油咧碌平佢啦。平到個位置係點樣咧？要咧成塊咧都係變成一塊牛油咁樣嘅，同埋好平均嘅厚度啊嚇。同埋嗰個包包嘅角落位咧，盡量填一填佢 ，OK？ 因為咧嗰個酥皮嘅靈魂咧，基本上咧部分咧都係喺呢一個牛油嗰度噶啦，所以我哋呢一個步驟咧真係要做得好少，但係咧我哋又唔可以玩太耐喎。好靚嘅一個牛油皮咧，我哋已經做完啦。嗱，我哋就要將個牛油咧即刻放翻落呢一個冰格嗰度，然後咧就等佢雪翻硬。咁啊，雪翻硬之後咧，我哋就可以攞翻頭先放喺雪櫃嗰個皮啦，同埋呢個牛油皮結合埋一齊做呢一個酥皮噶啦。好啦，個牛油咧我哋就雪咗20分鐘啦。咁啊呢個時候咧，我哋就可以攞翻頭先搓嗰個皮出嚟咧。將佢撐翻大少少啦。好，咁喺鋪之前咧，又揼翻啲粉啦。好，揼啲麵粉落去，雷將棍有少少，再搓翻大少少啦嚇。搓翻幾多啊？40乘40咯。咁而家咧，你會發現咧，佢好似容易咗捲好，容易咗搓好多喎。點解咧？因為咧佢已經休息咗啦，休息咗冇咁繃緊啦。冇咁繃緊咧，咁啊對我哋非常之好咯噃。又鬆鬆佢啦，等佢唔好黐住塊板啦。好啦，呢個時候咧，攞翻你個牛油出嚟啦。哇，硬到卡紙咁樣喎。OK，個開口向上啦嚇，然後咧打開佢。
放喺個麵團嘅中間個位置嗰度啦。有一個小 tips 咧，要話俾你聽㗎。嗱，我哋咧就想個牛油個皮唔爛啦，係咪啊？搣出嚟嗰陣時，咁你要做啲乜嘢咧？你咧就用隻手掌咧喺上面捽下佢，唔好捽太多喎，捽少少得啦。點解咧？你手掌嘅熱力咧，同埋嗰個捽嗰個摩擦咧，係會令到嗰牛油咧容易啲搣起嘅。OK， 當然你都要小心啲啦，掹嗰陣時。好啦，唔好太大力，掹咗。好啦，跟住咧。將牛油反轉放喺嗰個麵團嘅中間，同樣地用翻隻手輕輕搓搓，千祈咧盡量唔好掹爛塊牛油啊！唔好急，但係最緊要快。哎唷，好，非常之靚仔啦！而家我哋要做啲乜嘢咧？而家咧我哋要鬆一鬆呢個側邊嗰個皮，呢度鬆少少，呢邊咧又要鬆少少。咁我哋要做乜嘢咧？我哋咧就要將呢兩塊皮咧。咁樣冚住個牛油嘅 ，OK， 好似本書咁。好，冚實咗之後，我哋做啲乜嘢咧？我哋要搓平翻佢啦，整啲麵粉啦，慢慢碌平佢咯。千祈唔好忘記咧，時間咧你都要同佢競賽㗎。我哋唔可以玩太耐㗎吓，因為咧我哋唔要個牛油溶啊，記住。好，你搓到一半咧，我哋咧就要鬆一鬆個皮咯，用隻手咁樣喺個皮下面鬆一鬆佢。嗱，你會見到咧，哇，條條揈咁樣喎，係咪啊？多咗好多出嚟喎。咁嗰啲多咗出嚟嗰啲咧，我哋咧係唔會要噶，所以我哋揾把刀界咗佢出嚟喺呢一度，我哋又唔要啦。點解我哋唔要嗰啲多餘嘅皮咧？因為咧，其實酥皮咧個玩法咧就係麵團牛油、麵團牛油、麵團牛油。假如你嗰啲部分咧係冇牛油嘅話咧，你整出嚟嘅牛角包咧有可能咧本來牛角咁樣，但係有一個係凹咗咯。咁就唔好睇啦。切咗啲多餘嘅之後咧，我哋再碌啦。基本上咧，我哋再碌翻60個 cm。我呢一塊砧板咧就係啱啱60個 cm 嘅，咁所以咧對我嚟講咧就 easy 啲啦。再鬆一鬆啦。而家咧我哋就做呢一個牛角包咧最經典嘅一樣嘢啦，就係要開始將佢對接啦。大家有冇聽過嗰啲咧1至8接咗千幾接嗰啲啊咁樣？其實咧就唔會接咁多嘅。一個經典嘅牛角包咧係27層嘅啫。咁我哋今次咧都係做嗰個經典嘅玩法，咁就係27層，我哋會接3次嘅。而家咧就係接第1次啦。OK， 點樣接咧？我哋就將呢一個已經係60 cm 長嘅麵團咧，上面接落嚟1/3，唔使撳噶啦。跟住下面向上，然後咧包一包呢一個麵團。OK， 跟住個感覺咧就好似一本書咁樣嘅，見唔見到啊？即係本書咁樣開啦。嗱，咁你將呢個開口咧就放右手邊，其實係容易啲記咁解嘅啫，永遠都放你嘅右手邊。好啦，將佢整齊少少，再揼少少麵粉喺上面，保鮮紙，跟住咧就放落呢一個雪櫃啦，唔係冰格啦，放落雪櫃咧20分鐘至到30分鐘㗎。咁啊等佢咧再唞一唞，等翻啲牛油咧又硬翻身，然後咧我哋就會接第2節㗎啦。好啦，20分鐘咯喎，揼啲粉，然後咧擺度啦。咁啊記唔記得咧開書呢一個位咧，咪喺你右手邊嘅？我哋繼續咧。喺右手邊嗰邊啦，然後咁樣推翻上去。咁我哋咧要碌翻咧60 cm 咁長啊，闊就 OK 噶啦。同樣地啦，到中間咧就要鬆一鬆嗰個麵團啦。如果你想嗰個牛角包咧係靚仔啲嘅話咧，每一次咧你去接呢一個皮嗰陣時咧，你都要咧 cut 少少呢一個尾嘅部分，即係頭尾都要 cut 少少啊。咁咧。佢冇牛油嗰啲位咧嘅機會咧就會減少咗啦。又接咯噃，1/3，然後咧又將佢咧向翻右手邊，咁啊等你易啲記咧。第3次 fold 嗰陣時咧，即係第3次接嗰陣時咧，我哋又係咁樣推啦。OK， 咁咧而家你再揾保鮮紙包住佢，然後咧再放入雪櫃咧20分鐘，跟住咧攞出嚟咧就去接第3次。OK， 同樣地。repeat 翻，重複翻我頭先所做嘅嘢，然後咧再放翻落個雪櫃，又要雪多20分鐘，跟住咧就已經接好晒噶啦。你嚟到呢一度咧，你嘅痛苦咧已經係去咗大半噶啦啊！我哋好快咧就有好好味嘅牛角包食噶啦，快啲，繼續落去。
好啦，咁呢塊皮咧已經咧摺咗3次㗎啦，而家咧我哋就要推多最後一次咧去切呢一個牛角包嗰個三角形出嚟咯噃。好啦，嗱，書嗰個開口咧繼續喺右手邊嘅 ，OK？ 咁如果係硬得滯嘅話咧，我哋可以用呢一個壓嘅動作咧，將個皮咧褪開少少先嘅，然後先至再碌。咁而家咧，我哋就要碌幾大咧？就要碌60 cm 乘28 cm 嘅。咁我哋碌咗先啦，碌到咁上下咧，幾多咧？嗱，30 cm 啦，跟住咧再喐翻佢，我哋要碌60出嚟啊！跟住你要做嘅嘢係乜嘢咧？就要開始裁翻嗰個啱嘅 size 出嚟啦。首先嗱，呢度60就啱噶啦。我哋淨係要裁咧28嘅啫，呢啲啦，裁咗佢呢度啦，靚仔少少啊，呢一度。跟住上面，然後咧側邊，然後咧我就會再碌多啲咁多。咁呢個時候咧，我哋要做啲乜嘢咧？我哋咧就要每10個 cm 就畫一畫咁樣，然後咧上面咧由5個 cm 開始，然後呢一度至呢一度咧就10個 cm。OK， 好啦，我哋要做啲乜嘢咧？我哋咧就要喺呢一個角落位同呢一個5個 cm 個位咧對成直線，然後就用把刀界出嚟，繼續喺翻呢一個位對住呢個10個 cm 個位又界一刀。於是乎咧，我哋就有個三角形啦。如此類推，繼續咯。跟住我哋要做啲乜嘢咧？見唔見到呢個三角形啊？我哋掹一掹佢，然後咧喺個底度向住自己雙手咁樣一個牛角包嘅形狀就出咗嚟啦。咁啊繼續咯，推嗰陣時咧有少少撳一撳嗰個牛角包嘅，等佢咧可以黐實啲嘅。OK， 好兩個。跟住咧你就將呢啲捲好咗嘅牛角包咧就放喺一個焗盤上面，然後咧放喺一個溫暖嘅地方。如果你有焗爐嘅話咧，就校佢去30度，就等佢咧呢個時候就發酵啦。冇焗爐嘅話咧，你都應該做唔到呢一個牛角包啦。但係 anyway， 如果你個焗爐咧係去唔到30度嘅話咧，你可以放喺一個暖啲嘅地方咧，等佢慢慢發酵嘅。OK， 我哋而家可以去做嘅啦。啊，爭啲唔記得講，發酵發幾耐咧？起碼都要40分鐘，發耐啲咧仲好啲添。OK， 喺我哋等緊呢一個牛角包發酵嘅時候咧，我哋可以做另一個蛋漿咯。個蛋漿咧就係掃喺個牛角包嘅面度嘅。咁啊，如果你唔掃嘅話咧，個牛角包咧就冇顏色噶啦，咁啊好醜樣嘅。OK， 好，我哋而家做個蛋漿先。咁啊，需要啲乜嘢咧？就係牛奶啦，同埋呢一個雞蛋嘅。將呢一個牛奶倒落個雞蛋度啦，攪勻佢，咁就得噶啦。我哋可以繼續等呢一個牛角包發酵啦噃。好啦，牛角包發酵完畢。哇，你睇下幾大，突然間唔同晒噶吓。咁你咧喺呢一刻咧都會見到咧已經係一層層嘅酥皮咧出現咗咧喺呢一個牛角包嗰度噶啦吓。咁依家咧，我哋要做啲乜嘢咧？就係將嗰個蛋漿咧掃喺個牛角包嗰個面嗰度噃。不過咧喺掃之前咧，記住，校翻熱個焗爐啦。我哋要準備焗嗰個牛角包啦嘛，校到佢去攝氏200度先。OK， 好啦，跟住咧我哋就揾啲蛋漿啦。嗱，我哋點樣掃咧？個牛角包咧係咁樣向呢邊啊嘛，唔好咧逆行咁樣掃佢。OK。如果你係調轉逆行咁掃佢嘅話咧，有可能咧會整甩佢噶。OK， 你個蛋漿點樣掃咧？出嚟個牛角包咧就係嗰個樣噶啦。嗱，我哋總共咧就要掃2層嘅。咁啊，等第一層咧乾咗之後咧，我哋就掃第二層噶啦。咁佢其實咧5至10分鐘咧，佢已經係乾噶啦。OK， 咁你臨入去焗爐之前咧就掃多一層咁就得噶啦。OK。好啦，2層蛋漿咧都已經掃咗咯噃，而家咧我哋就要攞呢一個牛角包啦，攞去焗啦。我哋攝氏200度就焗7分鐘，7分鐘之後一到咧，即刻將佢咧調低到180度，咁啊跟住咧再焗12至到13分鐘。OK， 咁啊視乎你嘅焗爐有幾勁啦。咁啊記住呢啲 number 咯噃，好緊要噶吓。我哋而家可以開始焗牛角包啦，時間夠啦。我哋去攞啲牛角包出嚟啦喂！哇，好正喎！哇，哈哈哈，好開心咩〜
嗱，你一焗完個牛角包之後，除咗要欣賞下佢個好香嘅味道之外咧，你咧就要即刻咧將佢咧放喺一個網架上面，等佢攤凍噶咯喎。如果唔係，你個底部咧就會腍咗噶啦。最好咧就揾個鑊鏟咧鏟起佢，然後擺出嚟啦。夾咧就較為容易爛啦。好啦，每次整完牛角包咧，最緊張嘅時刻咧就係切開佢，睇下咧究竟有幾蜂巢啦。我每次整親牛角包咧，我都好緊張嘅，因為咧唔係次次都可以蜂巢得好靚嘅。咁我睇下今次咧蜂巢成點啦吓 OK， 好嚟啦，緊張緊張，我咪切開中間嚟望下咯。哦，哇，好蜂巢喎，整得即係成功啦！今次即係話咧，嗰個牛油咧喺整緊嗰陣時咧冇溶到，咁一溶咗咧，啲牛油咧就唔會有一個咁嘅蜂巢出現噶啦。OK， 成功整咗蜂巢，咁啊梗係要試下添啦。哇，唔好跌到周圍都係啊，真係。OK， 好嚟啦。好好味，自己一手一腳由零開始，慢慢搓個酥皮，然後焗埋，跟住咧真係，哇我唔係影住咋，15秒我真係已經食晒啦，好好味啊！好啦，喂，食還食啊，記住咧去海港城咧捐款，然後咧換嗰把靚靚嘅牛角包遮啊 ！OK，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 啊 ！Thank you，拜拜。Very good.